弟兄姊妹早晨，好多謝詩班嘅歌頌。今日係青少年主日，頭先都講過啦。今日咧會同大家睇一個問題少年嘅古仔。呢個問題少年佢生喺一個古代嘅游牧民族嗰度，佢係一個唔誠實、唔可靠嘅人。佢呃過佢嘅爸爸，呃過佢嘅哥哥，呃過佢嘅舅父。佢完全咧係可以講俗啲講係唔熟唔食。佢呢個人呢，係同佢哥哥係雙胞胎嚟嘅，兩個嘅兄弟喺媽媽嘅肚裏邊就已經打交噶啦。去到出世嘅時候，喺媽媽嘅肚入邊爬出嚟，咁哥哥周身毛嘅嗰個爬出嚟先，咁跟住細佬就掹住佢腳踭，第二名嘅出線。咁但係好可惜，呢一個嘅比賽只係得兩位嘅選手嘅啫，所以排第二即係排第尾。呢一樣嘢就成為咗呢一個嘅細佬一生人深深不忿嘅一個嘅事情。我哋話古時候嗰啲嘅 BB 點樣改名嘅呢？你可以話佢好冇創意又得，你可以話佢好有創意又得，因為佢哋改名就係根據翻哥哥就叫做以掃啦。嗱，如果你揸住你和修版嘅聖經有注釋噶啦，佢好講，佢就話以掃喺原文咧就同多毛咧好多毛神神咧係諧音嚟嘅。咁細佬就叫做雅各，雅各就喺原文咧又係同呢個腳踭咧係諧音嚟嘅，所以一個叫做毛神神，一個就叫做腳踭。咁兩兄弟就係咁樣改名噶啦。咁兩個各自發展啦，性格咧好唔同嘅。大哥咧就係嗰啲生性係比較好動嘅活躍啦，我哋成日話係嘛。咁咧就好快脆咧就發展成為一個四肢發達、頭腦簡單嘅少年啦。咁佢好中意出去周圍走走趯趯，去打獵打野味。咁爸爸又中意食，咁特別錫佢啦，得到好多佢爸爸嘅機會同埋佢嘅寵愛。咁細佬咧就另一個性格啦，斯斯文文嘅，中意咧匿埋喺帳幕度，咁學打理下啲家務，或者咧係放羊。咁咧就媽媽喺佢身邊就特別錫佢啦，係嘛？咁但係爸爸咧就好似冇乜留意佢咁樣噶噃。咁於是乎咧喺呢個細佬雅各少少嘅心靈裏邊一直咧好似就覺得咧屋企係欠佢好多啦，所以咧就要等機會咧去搶翻嚟。咁今日我哋所讀嘅經文咧，創世記第25章29至到34節咧就係記載啦，話機會嚟啦，終於呢個嘅細佬就係點樣咧？話說有一日哥哥就喺田野嗰度打獵翻嚟啦，應該係斷估係打獵啦，好口渴嘅，好攰嘅時候，咁啱啱咧細佬咧就煲咗呢一個嘅豆湯，話紅色嘅，咁我哋估係紅豆湯啦嚇，紅豆湯。咁哥哥咧就問佢想攞嚟飲，咁呢個時候咧呢個年紀少少嘅雅各咧見到哇機會嚟啦，咁於是乎咧就同佢講啦，喂，俾你飲都得，不過你要做一樣嘢。你要賣你做長子嗰個嘅名分俾我。個細佬咁樣講嘢吓，咁哥哥點答咧？哥哥話：喂，咪講笑啦，我都就嚟渴死啦，係嘛？要咩長子名分啦？你要咪俾你咯，係嘛？好隨便咁樣。好啦，但係呢個細佬佢唔覺得自己講笑嘅，所以佢叫哥哥你發誓先，發誓，發誓係啦。咁然後咧先至捧出嚟啲湯啲餅咁收埋喺後邊咁樣，就俾佢食啦。咁細個兩個人喺度講話，哇，出賣長子名分啊咩啊，佢知唔知講緊咩嘅？唔知佢知唔知？好似講笑咁啊！但係呢樣嘢咧就反映咗呢個做細佬嘅雅各，其實佢一直嘅就係謀住佢哥哥咯，係嘛？妒忌佢咯，可能妒忌佢咩啊？妒忌佢唔使自己努力嘅，係嘛？淨係單靠喺呢個 BB 出世嘅爬行比賽爬第一啫，咁就成世贏晒佢嘅運氣，贏晒佢嘅地位。贏晒佢得到爸爸嗰個嘅痛錫。喺今日嘅經文後少少，如果你熟聖經，你知道喺創世記第27章嗰度，繼續會記載緊雅各呢一個問題少年，佢喺屋企入邊進行鬥爭嘅最後一幕。哇，咩事情呢？係一個悲劇嚟嘅。話說爸爸年紀大啦，咁古時候啲人咧好似好得意，佢哋好快咧會知道咧自己幾時咧就係即係差唔多嗰頭近啊，俗啲講啊。年壽將盡，咁咧佢哋咧就會適當時候交低一啲嘅財產或者祝福去俾後人嘅。佢哋好相信嘅，即係啲長輩臨終前嗰啲祝福係好緊要嘅。咁所以呢個家庭入邊嘅爸爸，即係阿以撒咧，亦都係咁樣。一早咧就同阿大仔講話要祝福佢啦。不過佢為食啊，所以咧佢就要咧哥哥你再去打啲野味翻嚟，等我食完之後我飽飽咁樣跟住祝福你，咁咪好啲咯，係嘛咁樣。
咁於是乎咧，以掃咧就好高興啦，呢個大哥帶齊晒武器出去啦。而呢個消息就俾媽媽知道咗，媽媽利百加知道咗，佢就同細仔講啦，教佢條橋。嗱，你喺羊圈嗰度捉2隻小肥羊出嚟，等我煮咗佢，整到好似野味咁樣，咁咧俾你爸爸食。然之後咧，你再用呢個易容術嬲啲羊毛上去，咁樣咧，爸爸而家唔係好睇到嘢噶啦，眼蒙蒙咁樣，隻手食完飽晒，哇！跟住再摸一摸，咦，毛神神嘅，仲唔係阿哥？咁就俾佢呃到啦，啲祝福係嘛？哇，好似好兒戲咁係嘛？雅各咧呢個細仔聽到其實都有啲驚嘅本來，但係媽媽咧就講句說話，佢話有乜嘢後果由我去孭啦，有咩咒詛由我去承擔啦。第創世記27章12節係咁講嘅吓。咁呢個媽媽錫唔錫佢自己個仔？錫到窿啦係嘛？愛子心切係嘛？但係可惜佢嘅價值完全扭曲係嘛？教自己個仔呃自己個老豆都有嘅係嘛？咁都有嘅。好啦，終於雅各就真係咁做啦，咁佢梗係呃到個祝福翻嚟啦，係嘛？然之後呢個時候咧，哥哥先至翻嚟，又整一盤野味過嚟。跟住阿爸話又係野味，先知道自己上咗當，俾人呃咗。哇，太遲啦，係嘛？嗰陣冇嗰啲案件重演啊，俾佢睇，所以唔知道俾人呃咗啦，係咪先？喺呢個時候，哥哥就好憤怒啦。哇！我發誓一定要爸爸過身之後，我就要揾呢個細佬去報仇。哇！有人通風報信咧，話俾細佬雅各聽。於是乎，佢秘密咁樣去同佢嘅父母去講拜拜，告別佢哋啦。然之後，佢就去咗佢媽媽嗰個嘅鄉下嗰度暫避下風頭先。但係估唔到咁樣一走就係永別。咁樣一走之後，佢再冇機會見翻佢爸爸媽媽。呢一個嘅屋企最後出現咗嘅係一個嘅悲劇。我唔知道在座有啲人係做父母啊，你哋會聽到睇見呢一個嘅問題少年，你睇見佢嘅成長嘅故事。有咩感受？佢千方百計嘅係要去鬥贏佢自己嘅哥哥，最終帶嚟咗悲劇。係咪即係話一個人佢天生頑劣呢啲壞嘅曳嘅係嘛？係咪代表緊哇性格決定命運？哇冇得改嘅？定係話你話喂唔係啦，帶佢去上啲人際班，上啲 EQ 班，咁啊有得搞咯係嘛？係咪咁咧？呢一個細路有冇將來嘅咧？佢嘅悲劇係咪淨係佢自己一個人嘅錯一手造成嘅呢？我哋睇下佢成長嘅環境。經文話呢一個嘅屋企，如果你睇下創世記第26章嘅有啲片段嘅話，你知道呢屋企其實係好昌盛下嘅。佢爸爸係發咗達嘅，話佢係大富翁嘅。第26章第13節係咁講嘅，以撒係大富翁嚟嘅。但係佢哋乜嘢咧？佢哋表面風光，但係裏邊就扭曲啦。呢個怪獸家庭嚟嘅，我叫佢做。因為裏邊嗰啲嘅角色全部咧都好混亂嘅。我睇哥哥以掃，雖然佢未至於好似我哋成日叫做嗰啲港孩啊，唔識得照顧自己嗰啲，但係佢肯定有一樣嘢就唔識得控制情緒咯。要發嬲就發嬲，同埋斷估佢真係應該咧一直都冇尊重過佢細佬啊。而爸爸咧，爸爸扮演咩角色咧？爸爸可能只係識得供應物質嘅啫，佢冇乜真係去溝通關懷啊，等兩兄弟和和氣氣咪好啦，係咪先？佢對於哥哥嗰種嘅偏心，間接係令到兩兄弟就係冇法子互相嘅去欣賞或者去尊重。喂，各自發展冇問題嘅喎，係咪先？而雅各呢個嘅細佬就係長時間喺呢啲嘅陰影底下，喺哥哥嘅陰影底下去成長，永遠嘅俾人去睇低一線，所以話好難去接受接納自己嘅佢，好難嘅去活出佢自己嘅人生。我諗起今日嘅社會嗰啲嘅教育啊，有時我哋話俾人話喂，好似越嚟越單一，或者好似工廠咁啤嘅倒模出嚟嘅。我哋話喺電視入邊睇見嗰啲小朋友啊，食咗嗰啲 A 加嘅奶粉之後啊，講嘢好老積嘅，似大人咁樣嘅，叻到咧真係有啲乞人憎。講真，我哋會識得用好多嗰啲嘅考試啊，去獎勵嗰啲成績好嘅人，係咪？考得好梗係自然受標榜啦。但係同時亦都製造咗好多嘅失敗者，好多嗰啲唔一定成績好嘅人，但係唔代表佢哋係冇才能或者係冇責任感啊嗰啲嘅。但係當成個制度不斷咁話佢哋，話你哋唔達標啦，係咪？因為淨係睇分數啫嘛，求學唔係求分數，係人都知係求分數啦，係咪先？
當成個制度話佢哋係次貨，佢哋永遠嘅俾人睇低一線嘅時候，咁佢哋點樣可以活出佢哋自己嘅人生呢？今日有時我哋啲人咧話咧，成年人咧對於青少年人嘅要求咧係好矛盾嘅。一方面我哋好想咧佢哋咧有創意，又想佢哋咧成熟又負責任啊，有責任感。但係一方面咧又驚佢哋亂嚟，所以又想佢哋好似小朋友咁聽話嘅，好矛盾嘅。有時係大人，有時係小朋友。我哋可能在座嘅，你未必同意去教小朋友要將佢哋啤帽咁樣，個個星形就星形，圓形就圓形咁樣啦。咁但係可能我哋都唔敢點樣去亂咁做選擇噶嘛，我哋驚出錯噶嘛，所以通常最終都係跟大隊啦，係咪？人做我都要做啦，係咪？送小朋友呢樣嗰樣，佢又報咩班，我又報咩班，諸如此類，係咪？原來我哋對於我哋嘅社會，對於乜嘢係美好嘅人生咧，可能係冇乜想像力嘅，以至到我哋除咗跟大隊之外，諗唔到啲咩嘅。喺我牧養緊嘅青少年入邊咧，有啲咧走去報咗咧去讀藝術嘅課程嘅 fine art， 即係真係做藝術品啊嗰啲啊。咁我同佢講，咁你點揾食啊，大佬？喺香港做藝術家係嘛？即係乞食啫喎，可能即係俗啲講係嘛？唔知啊，即係可能香港所重視嘅藝術喺外國引入嚟，有啦本地藝術家，你真係見到成功又有人去即係認同嘅有幾多個咧？我話你生不逢時或者唔啱地方啦，喺外國就有人尊重咯，呢度就唔知啊。但我話呢個唔係你嘅錯嚟嘅，你繼續努力咧。如果你真係有呢一個嘅力量嘅話，俾心機嚇。好多時都係跟大隊，當成個社會係咁。咁可能有啲家長比較好啲條件嘅，會安排俾自己嘅細路有一條嘅好暢順啲嘅路，希望好似喺佢哋嘅路上邊幫佢哋搬走啲石頭咧。有本書係咁講嘅，怪獸家長係咁講，佢話我哋好想幫佢哋搬走晒路上邊嘅石頭，等佢哋行得順啲咯。咁困難啊嘛，係嘛？但係令到佢哋同時間就失去咗自己搬走嚿石頭嘅能力噶嘛。你唔能夠成世睇住佢噶。我哋話原來成長嗰個動力喺邊咧？可能我哋忘記咗。喂，原來困難係學習成長嘅好重要嘅功課嚟噶嘛，同埋更加重要係歸屬感啊嘛。佢能唔能夠活得出佢哋自己嘅人生先？喂，如果佢話全部都係人哋安排冇得揀嘅，咁好難搞噶嘛。於是乎我哋話啦，今日我哋青少年有冇空間俾佢活出佢自己人生咧？有時我哋做青少年工作好尷尬嘅，因為我哋有時扮演啲角色咧，我哋傾向褪後少少，我哋放手嘅，中意點解咧？表面上咧好似違背緊一啲家長嘅期望，喂，好驚出錯。咁明嘅，呢個大家仔女嚟噶嘛，哇，出錯好大件事噶嘛。但係同時我哋又知道，我哋所做嘅所謂放手，唔係話等於挖橋埋手唔理。其實我哋係想俾少少嘅信任啦，俾啲空間佢自己去摸索咯。咁撞板嘅時候，我哋咪介入咯，係嘛？咁起碼俾佢學到嘢啊嘛，自己有份去做決定。我哋好相信一樣嘢，就係話，喂，原來一個人去成長，係嘛？佢要點樣咧？佢要去認識佢自己啦，係嘛？要去接納佢自己啦，同時認識佢周圍嘅環境都有限制噶，但係唔使怕啊嘛。當佢自己能夠活出佢自己人生嘅時候咧，佢先至能夠為到佢自己所作所為去負起責任啦，成為一個可以信賴嘅人。你諗下，如果佢全部嘅嘢都係冇得揀嘅，俾乜都俾人安排嘅，錯咗佢都唔覺得自己有錯噶嘛，好難去學到功課噶。而呢一樣嘢，點樣去活出自己人生，學習去負責任，其實根本就從來唔係淨係青少年人嘅功課啊，大人都要學噶啦，係咪？有啲大人都唔負責任噶嘛，你見到係嘛？我睇見喺經文入邊，雅各佢嘅屋企人雖然哇，即係好多限制冇法子好愛佢，可能或者俾啲更加好美好嘅榜樣佢哋唔係好完美嘅家庭好多缺陷可能甚至乎。但係雅各唔一定要咁樣睇自己，睇得好差嘅。不過可惜咧，佢就係會覺得哇，即係個天都唔幫佢又唔俾上帝去介入啦，係嘛？佢喺屋企入邊，喺媽媽嘅身上邊冇法子學到自己有自尊有自重就反而學到嘅係妒忌同埋欺騙。喺同一嘅屋檐下，同一個屋企入邊，淨係用陰謀去代替溝通同埋對話。我哋見到嘅就係話咁樣做，表面好精叻，哇，計到好盡，但係其實係唔接納自己，亦都忘記咗人同人之間最基本嘅嗰啲嘅關係。就係咁樣，雅各就係要離開咗佢屋企，獨自嘅去面對住風風雨雨，好彷徨。有時我諗，如果喺嗰個時候有人可以同佢伸出友誼之手，有人俾機會佢再修補
呢啲嘅關係嘅話，會唔會命運可以改寫呢？嗱，如果雅各有機會同屋企人真情對話嘅話，會係點呢？嗱，以下係一啲設計對白啊。可能佢同爸爸直接嘅表達：阿爸，其實我一直都好嬲你。點解？因為你從來都冇重視過我。阿哥佢冇做啲乜嘢，但係你就一味偏心佢。有啲時候，爸爸又可唔可以解釋？佢話：阿仔啊，其實我都好愛你嘅。我見你身體麻麻地，就留低你陪媽咪啦，去幫佢手啦，係嘛？我冇叫你出去打獵，我驚你有危險啊嘛。咁你喺屋企做嘢都幾本事啊，又即係有交代，係嘛？反而你阿哥就唔掂啦，佢粗心大意，所以我咪照顧佢多啲咯，係嘛？阿仔，對唔住啊，爸爸原來一直冇留意到你嘅感受嘅。喺呢個時候，屋企其他嘅角色會唔會又出嚟啦？譬如哥哥咁樣，會唔會又聽到啊？原來細佬咧一直以嚟嗰種被傷害嗰個聲音，所以可以原諒佢細佬所犯嘅錯咧？媽媽又可唔可以同爸爸係講和咧？一家人可唔可以哇攬頭攬頸咧？好完美啊！呢個畫面，咁你知道冇啦？喺聖經入邊我哋睇到雅各佢離開屋企冇耐，佢爸爸就過身啦，佢媽媽後來都過身啦。一家人再冇機會咁樣去真情嘅對話。之後呢，雅各嘅人生，你知道聖經後邊嘅古仔，我哋跟住來幾個禮拜讀經都會講噶啦，就係要繼續嘅去呃人咯，經歷欺騙其他人，同埋俾人去欺騙，俾人去出賣，冇大團圓結局。話好遺憾啊！但係喺今日，但係我哋又諗下，可能喺今日，我哋好多嘅家庭可能有呢個機會嘅。雅各佢哋冇啫，我哋有啊。雖然我哋現今嘅社會入邊，可能啲屋企未必真係咁完美啊，一樣好多困難，而且更多困難添，係嘛？但唔代表我哋冇嘢可以做。我哋可唔可以聆聽對方多啲咧？或者互相去支持咧？可能你見到有啲屋企喺你隔籬有困難嘅，又去幫下手咧吓。我唔知吓。今日我哋社會其實都有呢個機會噶。點解咧？我哋能唔能夠可以睇見就係頭先所講嘅嗰啲俾人拒絕嘅青少年人，嗰啲俾人排斥嘅，嗰啲俾人話係失敗者嘅，我哋教會能唔能夠俾一啲嘅機會，俾啲希望佢哋咧，令佢哋相信啊，原來人生可以有愛有希望咧？能唔能夠有更多嘅信任，更多空間俾佢哋咧，使佢哋能夠學習去活出佢哋自己嘅人生咧？當然咧，我哋話活出自己嘅人生，可能呢樣嘢咧唔係淨係青少年人所面對嘅困難嚟嘅。有時我諗我同輩都有嘅。前排我同啲朋友去食飯，咁啊傾偈，好多我啲同輩嘅人，好多其實原來佢哋都未能夠活出佢哋自己嘅人生嘅。點解？有啲人就係咁樣啦，喺個社會入邊浮浮沉沉，喺事業嗰個樽頸位，唔係佢哋唔努力啊，亦都唔係佢哋貪心，但係佢哋就係上唔到基本嘅住屋。都要成日去擔心。有啲人好少少，但係可能佢哋就要將辛辛苦苦所揾嚟嘅錢奉獻俾地產商，去供嗰啲豪宅，天價嘅豪宅，其實計實用面積係蝸居嚟嘅啫。可能我哋唔知道，唔知點解以前無論讀乜嘢書都好，你發覺做地產、做金融就最發達，其他咧唔知點嘅。喺呢個時候，我哋話。如果社會就係話俾我哋聽，喂，原來係咁嘅，你嘅出路係咁嘅，你要拿住個算盤，拿住計數機去計嘅，利字當頭嘅，咁點做咧？我哋點樣期望青少年人可以諗到佢哋嘅將來，佢哋夢想係點嘅咧？又或者當有人問，點解你唔問下你自己係咪第二個李嘉誠啊嘅時候，我哋係咪已經唔記得咗？原來做人唔係淨係得做李嘉誠嘅啫，仲有好多選擇噶嘛。況且有啲人話根本個市場都入唔到噶啦，而家主要就係某啲李嘉誠或者之類嘅朋友，佢哋先至可以做到地產商嘅啫。我哋唔知道。又或者當我哋話要去講真話，原來係困難嘅，因為可能喺2年前係嘛，特首就係咁講啦。佢話國家嘅發展令到我哋深深明白到即係點樣去理解6·4事件呢件事情嘅。咁後邊就不言而喻，好多人嘅詮釋就係話係咯，你攞到國家嘅着數，做咩仲講佢壞話啊？真係
良心嘅說話都難講嘅。喺呢時候，我哋點樣去叫青少年人去做一個有品格嘅人呢？甚至乎有啲中學話嗰啲國民嘅教育係嘛，洗腦都唔怕嘅，對佢哋好嘅咁樣。咁獨立思考去邊度呢？咁我又諗起一句老土嘅說話吓，個老土說話就話呢個係最壞嘅年代，就係最好嘅年代啦。同時，我諗起喺97年前啦，香港人俾人話我哋係咩呢？話我哋係蛙人嚟嘅，點解啊？搲完就扔嘅，攞到着數，跟住冇承擔嘅。但係今日可能冇蛙人啦，因為啲蛙已經煮熟晒。可能今日我哋睇見所謂80後嘅現象啊，好多嘅年青人上街，我哋睇到嘅，喂，冇承擔咩？有好多人係着緊嘅，其實佢哋點解唔去打機、涼冷氣啊？喺度做啲無謂嘢，所謂嘅走去上街呢？有人拉咗佢哋去差館係嘛？佢哋話：你派6000蚊俾我咩？我唔想要啊！我希望香港嘅房屋問題可以改善，我希望嘅係貧富懸殊唔好咁犀利。佢哋好着緊呢個地方，甚至乎會為到一個嘅地方喺一個唔係太講道理嘅環境入邊，佢哋嘗試去學習講道理。當然佢哋有唔同嘅表達，好努力去表達。有啲你哇唔同意，哇掟蕉唔好啦，學係嘛？掟班腩飯唔好啦，係嘛？又掟得準啲好啲係嘛？又唔係嘅。咁你話哇好激喎，教壞細路喎咁樣。但係你見到喺另一邊嘅畫面就係嗰啲着到好斯文、好靚，但係佢話唔使諮詢民意嘅人係嘛？話當佢哋要去做一啲決策嘅時候，點解越嚟越難聽到聲音嘅咧？選擇性嘅聆聽嘅咧，咁難講道理嘅咧？點解成日好似淨係得對立畫面嘅咧？喺呢個時候，我哋話原來咁難講道理嘅地方，點樣講道理咧？更加重要嘅，可能我哋話冇得揀嘅時候，你點叫人負責任啊？我哋話哇對立㗎政治啊，好唔好啊？跟住搞破壞啊，不負責任啊嗰啲，喂我都冇份揀你係咪？特首我冇份揀嘅喎，係咪？好多嘅立法會嘅議員，如果你計分組點票咁計嘅話咧，有一半以上都唔係我哋揀嘅喎，嗰啲嘅聲音。我哋都冇份揀，你點叫我哋去乖乖地負責任呢？嗱，呢個唔係做搞破壞嘅藉口。不過我想講嘅就係話，當我哋自己原來都冇份參與嘅，我哋嘅聲音一路係被壓制，甚至乎唔好出聲嘅時候，我哋點樣能夠講一人讓一步呢？可能好難嘅。可能個挑戰就係話，我哋反而要問，究竟我哋點樣嘅可以認真嘅去聆聽不同嘅聲音，讓佢哋可以喺一個溝通到嘅平台入邊，係嘛？好似屋企咁樣嘅平台係嘛？讓不同嘅聲音可以互相嘅了解呢？今日係機會嚟㗎，弟兄姊妹，今日係機會嚟嘅。今日係機會俾我哋去互相聆聽一啲我哋可能唔覺意忽略咗嘅聲音，聆聽一啲唔同青少年嘅聲音，有啲係上街嗰啲咧，有啲就係話韞住屋企掹佢都唔出嚟嗰啲咧。聆聽佢哋嘅聲音，唔係淨係話請佢哋食胡椒噴霧啊！我哋希望嘅係喺我哋嘅教會入邊俾人睇到嘅呢個信仰真實嘅喺呢個時代入邊有血有肉嘅。我哋作為成年人嘅信徒，有啲咩品格去俾人睇到呢？我哋能唔能夠互相嘅聆聽，並且係喺呢個時代入邊去同唔同嘅人，包括青少年人一齊嘅去建立一個更加有尊嚴同埋有希望嘅社會，以至到我哋話嗰啲成長啊、夢想啊，真係可以落實喺呢個地方呢？願主幫助我哋。